冇見啦，今日會同大家一齊整保鮮花香薰蠟燭。大家好，我係大店主 Vivian。最近天氣咧唔係咁好啊，連續2個8號風球，打亂晒成個工作安排啊。咁我就諗啦，與其喺屋企無所事事，咁啱又見到上次整香薰保鮮花蠟片留低嘅物資喎，咁就決定即興嚟個8號風球下的香薰保鮮花蠟燭。上一段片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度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嚟睇下要準備啲咩材料啦，包括咧硬大豆蠟170 gram， 軟大豆蠟30 gram， 你中意嘅香味啦20到30 ml， 同埋好靚嘅保鮮花。工具方面咧要燒杯啦，或者係容蠟鍋、蠟燭芯、燭芯固定器同埋容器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可以開始啦。呢個咧就係大豆蠟嚟嘅，分軟同埋硬兩隻。而家呢一個咧一片片嘅咧就係硬大豆蠟，另外一隻咧就係軟嘅。咁兩隻大豆蠟咧，無論係硬度啊、燃點啊都唔同嘅。咁我哋就可以透過調整唔同嘅比例咧嚟做杯裝蠟燭啊，或者係一支支嘅柱狀蠟燭嘅。有同學會問啦，可唔可以單用其中一種嚟整㗎？我就唔建議。例如你淨係用硬大豆蠟嘅話咧，凝固嘅時候你個蠟燭會有裂痕㗎。將軟硬大豆蠟按比例放入耐熱嘅容器。如果你冇呢一種嘅鍋咧，你都可以用燒杯，或者就咁用碗啊、杯啊之類耐熱嘅容器就 OK 啦。咁我哋就拎嗰個嘅大豆蠟去加熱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花材啦。望住一堆堆嘅花花毛蟲入手點算好？你可以準備一張白紙嘅，畫上蠟燭杯嘅尺寸啦。中間咧就放蠟燭嘅位置留空，設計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盡量避開咗佢。我份人比較隨意，中意將差唔多嘅顏色、長短嘅花材分別放好。製作嘅時候咧，就隨感覺、隨意咁樣擺放。有陣時候會有意想不到嘅驚喜㗎。雖然大多數都係驚嚇，我諗大家都係唔好學我比較好。呢一種咧叫做保鮮花，佢經過特別嘅處理，保留到花材大部分原來嘅顏色。除咗可以愛嚟做蠟燭啊、蠟片之外咧，都可以愛嚟做花束嘅。大約咧可以保存到2年到3年啦。咁記得要放喺乾燥陰涼嘅位置。接下來咧，我哋就望一望容器嘅玻璃、陶瓷或者係鋁盒咧，都適合用嘅。咁你可以選擇闊厚一啲㗎啦，創作嘅空間咧就會大啲嘅。就好似你畫畫嘅時候，喺一張好大塊嘅畫紙上面去畫你嘅作品喎。1個字，爽。呢一種咧叫做純棉蠟燭芯，佢中間咧係蠟線嚟嘅。咁出邊咧就過咗好多層嘅蠟，底部咧有一個底座，方便你固定喺容器嗰度嘅，即係好似可以企喺度咁樣啦。望一望呢個係蠟燭嘅燭芯固定器，上面咧有3個窿嘅。咁你可以按你嘅喜好啦，選擇將嗰個燭芯固定喺邊度啦。通常我哋係用中間呢一個嘅，將個燭芯穿過個窿仔，擺放好咧就可以打橫輕輕一拉就固定咗個燭芯噶啦。咦，喂，呢個容器咁大嘅，用唔到固定器喎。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用木片燭芯嘅。咁將2片嘅木片燭芯咧用底座固定好。咁呢度要注意，木片燭芯咧必須係一對一對咁樣用嘅。咁固定好之後，放喺容器度咧就 OK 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呢？選擇香味咧，又係另一個令人好頭痛嘅事，因為你可以單獨用一種香味，或者按自己嘅喜好，將唔同嘅香味混合成一種獨特嘅，淨係屬於你嘅色定場味道。咁喺我鋪頭入邊嘅精油啊、香精呢啲氣味咧，超過100款，要喺芸芸眾多香味入邊揾到自己嘅心水味道喎，係好多客人選擇困難症發作嘅原因嚟㗎。咁我喺呢度分享一個小技巧啊。首先你要揾出自己喜歡嘅類別嘅，例如中意嘅係果香、花香、茶香定係木香、脂香。
我最近咧就愛上咗茶香，咁啊喺鋪頭入邊咧就有齊白茶、黑茶、藍茶、綠茶、烏龍茶同埋果香綠茶嘅，其中白茶、藍茶、黑茶咧就較為受歡迎。你想個茶香有多一啲嘅變化呢？我哋不妨配合花香一齊去使用啊，可以增加到香味嘅層次感嘅。例如烏龍茶，淡淡地素雅文青味道，配合奧圖玫瑰去用嘅話呢，哇，嗰種嘅香味即刻典雅迷人啊！再加少少嘅麝香做定香，氣味更加豐富持久。好啦，講咗咁耐，軟硬大豆蠟呢都已經完全融化晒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個時候添加中意嘅香味啦，並且充分攪勻佢，就可以將嗰個嘅蠟液慢慢咁樣倒入去容器入邊。大概等咗10零分鐘到30分鐘啦，視乎翻嗰個天氣，你會見到咧係半凝固嘅狀態嘅，咁就可以開始今日嘅重頭戲啦。嚟，攞出你嘅創意。首先，我哋要將個固定器拎走先嘅。咁啊，由於咧而家嗰個蠟燭咧係處於半凝固狀態啦，個燭心咧係唔會冧咗嘅。咁你可以按自己喜好啦，放你中意嘅花材嘅，較為細緻啲嘅地方咧，可以用呢一種嘅夾仔咧去幫助你去處理。噔噔，完成咗啦！我幾滿意㗎，好似將成個花園呢濃縮放咗喺一個玻璃樽入邊。咦？呢度有條好長嘅燭心喎，點解啊？唔緊要，呢度3種呢就會係我哋用香薰蠟燭必備嘅工具，我哋逐樣去了解啊！呢一支呢就係修剪蠟燭心專用嘅剪刀。特別嘅設計，無論你個容器有幾深，都可以輕易修剪。注意翻蠟燭心咧留嘅長度大概係0.5 cm 咧就夠噶啦。太短嘅話咧係燒唔到噶。如果太長咧就容易你燒燒下佢會冧咗落嚟，咁就熄咗個火啦。呢一支嘅剪刀咧，除咗可以愛嚟修剪上面燭心、木片燭心咧，都需要去修剪嘅。修剪嘅長度同樣都係大概0.5到1 cm 左右啦。咁啊，同你個容器咧差唔多高度。咁燃燒嘅時候咧，你個容器就可以有防風嘅功效，冇咁容易咧吹熄咗個火苗。香薰蠟燭通常點燃30分鐘左右咧，就可以熄滅咗佢。你個香氣咧會留喺房入邊啦，隨住空氣嘅流動咧，每一下呼吸咧都係你喜歡嘅香味嚟嘅。咁啊，呢個時候我唔建議你吹熄嗰個蠟燭啦，因為非常之危險嘅。你可以用呢一個嘅小鐘罩，咁就罩住個燭心，就可以將嗰個火咧熄咗佢。咁樣咧就萬無一失啦。當你有陣時候咧，因為修剪燭心失手，剪得太長，燒燒下突然之間個燭心冧咗熄咗喎，千祈唔好徒手扶起燭心啊！雖然大豆蠟係低溫蠟嚟嘅，咁但係燭心範圍嗰個溫度都係比較高，咁我哋借用工具輕輕勾起啦，安全又優雅。最後溫馨提示，點燃呢一種嘅香薰保鮮花蠟燭之前，必須將所有嘅花材移除，以策安全。
我自己咧就中意喺玄關啦，或者係書台上面咧放一個兩角嘅，睇嘅時候咧賞心悅目啦，聞一聞又芬芳撲鼻喎，仲可以裝飾單調嘅地方，一舉三得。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請大家訂閱呢一個嘅頻道。如果有製作上面嘅問題，歡迎留言啦，同時都請大家 like 同埋 share 嘅。我哋下段片見，拜拜。